尤其是類固醇，我更加唔想用。我知道用咗係好一排，跟住又會再或者撳住嘅症狀咯，係啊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即係好似本末倒置啊件事。即係嗰時啱啱大肚冇耐嘅，因為我實在太嚴重啦，四分三塊面都係成塊面都係有啲皮啊，我記得仲。總之連呢啲位都係有嘅，基本上係得少少位係冇嘢咁樣。係。咁我個 friend 咧就介紹咗個皮膚科醫生俾我，就即刻去睇。咁睇完之後咧，咁其實食咗幾日藥啦，我都覺得都係怪怪地，都好似唔係話特別好。係。可能我自己本身又唔係好中意食藥，尤其是類固醇，我更加唔想用。我知道用咗係好一排，跟住又會再或者撳住嘅症狀啦。咁我個朋友咧就話：你不如試下我個 friend 嗰度啦咁樣。咁我就話：好啊，咁我試下啦。咁樣就嚟咗你呢度啦。其實我記得當其時咧，阿 Queenie 嚟到嘅時候咧，哇！佢嗰個一來都係好腫啦，咁二來咧，哇！我見到佢個有啲地方損損地，仲要係有少少膿嘅狀態啦。咁其實呢一種咧就係一種叫做突發性嘅皮膚發炎啊咁樣。咁其實咧，我當其時咧就建議阿 Queenie 啦，哇！其實喺一個發炎嘅狀態之下咧，就咁首先就係真係咩都唔好話搽同埋去搞佢啦。我哋要同佢做細胞手術啦，將嗰個發緊炎嘅狀態咧，我哋要修正翻佢啦。因為 Queenie 佢大肚啦。又有好多擔心啦，驚已經有啲咩又唔做得咁樣啦。咁當其實我就同 Queenie 你解釋就係話，因為其實細胞你而家發緊炎，你所有可以修復嘅信號已經亂晒龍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可以做嘅就係令到佢停止發炎啦，然之後咧就將啲亂咗嘅信號咧重新再調整翻。就算大肚其實都係可以做到嘅。咁所以咧 Queenie 就好放心地好啊試啊咁樣。一嚟你呢度一做完之後咧。咁即時會見到好咗啦，咁之後嗰幾日就會再好啲，慢慢一路好落去。係啦，咁其實我覺得都算幾快嘅，即係康復得幾快，因為始終呢個即係叫做都幾天然嘅方法去處理呢一個問題啦。做咗幾次之後，咁我見到都有好明顯慢慢去結焦啊、收水啦，可能3個禮拜到，其實都叫做好顯著地係好翻曬啦，平復翻嘅。嗱，如果咧你都有頭先咧類似阿 Queenie 咁樣嘅情況之下咧，咁咧歡迎你留言或者 inbox 我啊，咁或者咧我哋咧睇下有啲咩可以幫你跟進。